喺呢個繁忙嘅世界，我哋總係習慣向外揾答案，但往往忽略咗內在嘅聲音。其實你所追尋嘅指引、力量同智慧，一直都存在你內心深處。當你學識點樣連結自己嘅能量，你會發現真正嘅力量從來都唔喺外面，而係來自你靈魂最深嘅地方。內在能量係你嘅指引同力量。你內在嘅能量就好似宇宙賦予你嘅光，佢承載住你嘅智慧、直覺同生命力。當你迷失時，佢會成為照亮前路嘅燈塔；當你疲累時，佢會變成溫柔療癒嘅泉源。呢股能量一直存在，只係有時喺忙碌同雜念之中，我哋遺忘咗點樣感受佢嘅流動。靜落嚟，聆聽內在嘅聲音。要連結自己嘅能量，首先你要學識停低腳步，讓內心回歸寧靜。深呼吸，閉埋眼，感受每一次吸氣時，能量點樣進入你身體，喚醒沉睡嘅靈魂。你可以透過冥想、寫日記、喺大自然散步，或者任何令你感覺平靜嘅方法，讓內在嘅能量再次流動，重新連結自己嘅靈魂。當你與內在合一，世界將為你打開大門。當你學識感受自己內在嘅能量，你會發現答案已經唔需要再向外追尋，因為一切早已喺你心入面。你嘅直覺會更加敏銳，決策會更加清晰，人生會開始流動喺一種與宇宙和諧共鳴嘅頻率之中。今日俾自己一個靜心嘅時刻，回到內在，感受嗰股溫暖嘅能量，佢一直都喺度，等緊你發現佢嘅存在。